係，哦，只不過係不同顏色啫。咩蝦？冇蝦咩蝦？有墨㗎老師係咪？有墨。啡寫墨啊！好似係咩赤石。其實我離遠少少咧，可以唔讀翻個邊音，唔使喐嚟喐去。係啊，咁啊得。你即係代替咗純墨色啫嘛嚇。哦，即係有第二個形態嘅隻蝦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嗰條腸啊，蝦膏啊！蝦膏啊，蝦膏。食蝦咪個頭頂咪有啲膏嘅。係啊。一定係3㗎咋？係啊，啱子。淡水蝦就係3，應該講。係啊。喺個後邊啊，有啲變化啦。呢個佢游落嚟俾佢有啲衝落嚟嘅。好靚啊！第3好靚啫，佢咁樣彎咗第3。呢隻好靚啊！係啊，咁啊唔使抵，唔使話，唔使咁。係咪 finish 啦？係啊，完成啦。可以影啊！